市面上咧好多隻唔同嘅 eye makeup remover 嘅，有啲甚至係貴到係幾百蚊一支。其實唔需要用好多錢去買一支好嘅 eye makeup remover 嘅。咁知唔知可以用啲咩咧？其實大家只需要花費12蚊港紙買呢個 olive oil 就可以卸去一啲好 heavy 嘅 waterproof 嘅 eye makeup 啦。咁我同大家示範點樣去卸呢個眼部嘅妝啊！好多人咧卸眼部嘅化妝嘅 makeup 嘅時候咧，就係整啲卸妝油然後就係咁瘋狂地咁樣捽，其實咁樣係會傷害到我哋嘅眼部嬌嫩嘅皮膚噶。咁我自己落妝係點落咧？我可以喺度同大家 share 啦，就係我會用一塊化妝棉墊住喺呢個下眼線先，咁一陣間我落妝嘅時候咧，我點樣抹嘅時候都唔會係影響到下邊呢度啲肌膚 ，OK？ 咁我會點咧？首先我就會用呢個 olive oil 好平，12蚊就我喺龍城買嘅，然後就咁樣整佢咧 ，OK？ 然後咧就擺塊落妝棉喺度，之後就敷住喺度啦，敷大概5秒鐘到。等佢係乳化嘅，然後咧一抹，大家睇下，一抹就甩啦。咁樣輕輕，唔好太大力，因為眼嘅皮膚係好脆弱嘅。咁樣個妝就甩啦。咁如果係 for 一啲譬如你自己係畫咗內眼線啊，係污糟，咁點樣用咧？因為落妝棉都唔可以清潔到內眼線嘅地方，我就會用 Q-tip 擠喺呢個 olive oil 裏邊咧，然後咧就會咁樣落妝啦，落咗呢啲眼線位啦。OK， 咁呢隻眼我亦都係咁樣落嘅。OK， 嗱，用呢塊咁落妝棉擺喺下邊，保護住佢先。敷喺上面 ，relax，take a deep breath 然後咧輕輕輕輕咁樣抹，敷一陣，哎呀救命啊！睇下，我頭先用嗰隻係 waterproof 嘅 mascara 睫毛液，就好快落咗去啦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甚至大家可以將呢個落妝棉對接，就咁樣 ，Fergie，poor Fergie， 就咁樣落，睇下係咪好神奇啊？淨係好平嘅橄欖油就可以做到啦。不過大家都留意啦，橄欖油咧佢係會塞住毛孔嘅，所以咧如果你話係淨係落眼部嘅化妝就 OK 咯。但係如果係落晒成面嘅話，譬如有啲人係容易生暗瘡嘅話咧，咁就我就唔係咁建議大家用 olive oil 係落面嘅妝啊咁樣。咁譬如平時大家嘅妝唔係太過 heavy 嘅話，我自己就 prefer 就用開呢隻落妝水啦。我覺得 Bioderma 呢隻落妝水係比較正啊！一來佢唔會係好油啦，唔會產生油脂粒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個眼 makeup 係好勁嘅話，可能你嘅落妝次數就需要係好多次咁樣。咁呢隻我都係強烈推介俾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！哎呦，娜你在幹什麼啦？佢咪好 sweet 好 cute 咧，就係咁啦。Bye，Frankie come here，Frankie come here， 同大家 say hi 啦。Bye， 箭豬狗啊 ，bye bye。